喂，我早餐都未食完，咁早掉我哋遊樂園嘅咩？嚟玩當然唔係啦。唔係咩？唔係，我哋嚟遊樂園咧，實係玩嘅。係打咩工啫？係咪先？我都想啊。咪係咯。其實一入遊樂園咧就好歡樂啦，呢一個感覺啦。係。但係我哋今日就係要嚟打工嘅。打工？哦。我哋今日咧要做嘅嘢咧係要去維修呢一個超高摩天輪同埋呢一個過山車嘅。等，嗱，爬上去咩啊？爬上去摩天輪，係嘛？係啊。跟住仲有咩啊？過山車。過山車，嗱，一係咁啊。係。男子行，摩天輪你去，我去第二個。唔係，你去摩天輪嘅時候咧，我要幫你去 check 下邊個行程嘅，因為下邊仲有啲嘢要搞㗎，好麻煩嘅。因為啱啱導演咧突然之間同我講咧，佢話咧一陣間摩天輪嘅時候咧，我要去幫你睇下下一個要維修啲乜嘢。唔可以，你一定要同我去嘅。我同你去。係啊，你同我去。我要同你去。係，你同我去。OK， 我同佢去先。好，你同我去先。好。好嘛。佢應承咗啦。係啦，係啦。佢唔可以放我飛機㗎啦。係啦。好。OK。咁我哋而家就過山車先。好，嗰邊啊嘛。好。今日嚟樂園打工咧，就唔係淨係門口收飛咁簡單啦。首先要嚟保養嘅咧，就係樂園入邊人氣最勁嘅雲霄飛車啊！要照顧呢一座獨特設計嘅遊樂設施，維修人員一年啊，總計要花費超過700個鐘頭，真係一啲都唔馬虎啊！你好，怎麼稱呼？兩位主持人好，我姓喬，然後我叫傳浩。我們現在要穿這個裝備啦。對，喂，唔係喎，等，喂，呢個咧通常咧好似。即係我哋拍戲嘅時候，吊威啊先要着到呢啲。係啊，真係要飛好高好高嗰啲嘛。咁我哋唔係維修睇下啲過山車嘅車嘅咩？你以為淨係檢查架車啊？唔係咩？當然唔係啦。仲上去？架車雖然重要，個軌道都重要㗎嘛。咁我知啊，我去負責車，你去負責軌道，因為軌道高啲㗎嘛，係嘛？你見到導演啊嘛？導演見到，佢成日都戴口罩嘅。佢叫你上去啊。嚇？這應該不會很高啦，哦。是不會很高啦。大概幾層樓高？大概12層樓而已。12層，喂，翻嚟啊！喂，12層樓㗎咋，翻嚟啦！唔係啊，即係你叫我落去咧，我 OK 嘅。上去而家有少少怪怪地嘅。點解啊？即係我潛水，你30尾10幾樓 OK，係，但係上去咧，唔係。我記得開始拍攝嘅第一日，因為你乜都唔驚。但係咧，第一日拍完之後咧，我就好肯定咧，我係拍高嘅，我肯定咗啦。原來係咁。係啊，你揾翻自己啊？係啦，冇錯啦，就係咁啦。係定係你真係老咗？真係我諗應該都有嘅。那這個喬師傅，我這個上去的時候，它不會讓你很那個感覺到，因為我有一點點巨高了，現在一點點，還可以啦，就上去會有護欄，會有護欄，對，會有護欄，所以我們才要穿就是穿這個穿那個設備。好，那這個怎麼穿？趕快，這個很重要，這個。這個呢，這樣子打開，然後兩隻腳穿下去，然後背起來再扣起來就好了。對，沒錯，就是這麼簡單。你可唔可以尊重一下專業人士咧？唔係啊，我都係專業人士嚟㗎啦。我呢一年咧着呢個咧，來，我們都不要跟他講，我們都不要跟他講，讓他自己穿哈。我們來看一下穿的對不對哈。開玩笑。哇，很厲害。他現在對了多少%？我大概對99.9%。啊，這全對。對。唔係咁多條。好啦，我幫你啦。邊條打邊條啫？呢度係上邊。咁 OK 啦。係啦，OK 啦。就咁。啊，就這樣。對，沒錯。這麼兒戲呀？這個也太兒戲了吧？不是，我同你講呢一個扣咧，就係要安全扣嚟嘅，應該。安全扣。係啊，即係一陣可能會扣喺冇裝地方，令到你安全嘅。咁你跌落去嘅時候，你呢條繩咪會拉住我。喂，OK 喎。移到平台之後啊，這是我們的維修模式，然後接下來我們要開油壓這個開關。油壓。對。
開關，右眼開關開。接下来我们要测挂钩。掛鈎，好。挂钩，对，那挂钩呢？因为我们要把挂钩按上来，所以也是往右边转。那也是不要放，不用按一下就好了。好。好，然后那边呢会有一个挂钩会起来。OK。好，上。哦，这边会有挂钩会起来。对，然后我会看它的動作是不是正常。我要舉去個蹺板啦。去邊啊？上去咯 ，ready go。哦，哇，哦，原來係呢塊嚟㗎。好勁啊！好好玩啊，好特別啊呢一份工。哇，這個就是對，這是我們日常的工作。日常的工作就是上來轉幾個鈕就下去了。哇，對，沒有錯。太累了吧？即係上嚟轉，就咔咔，OK 得㗎啦，可以落翻去啦。但係佢嘅鈕，佢個掣咧係多嘅喎，係咯2、4、6、80幾個掣喎，你仲要記得即係翹起之後咧，仲要 lock 住佢先至可以放另外一隻手嘅，唔可以直接放嘅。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如果佢全部轉咗之後咧，係正常可以 OK 嘅，即係冇問題嘅，是不是？就是說，如果我們像剛剛婷婷的步驟這樣做完之後，是都是正常的，就代表它是沒問題 OK 的。那下一個步驟是？下一個步驟，接下來我們要打油。打油，對，打油。好，那我們安全帶可以先解開一下。對。嗱，我咬住你，如果要跌落去咧，我哋一齊跌落去。其實可唔可以唔好跌落去？得唔得？可以。我好多嘢仲未完善嘅。係咩？係咁嘅。我嘅機翼啱啱先，慢慢有好成績嘅啦。唔可以咁就冇啦。好，這個就是我們的黃油槍。打啲黃油入去，令到啲零件即係轉動嘅時候咧，潤滑。係啦，潤滑啲嘅。哦，但係公道係咁啫喎。係啊，好似好易喎。這個也是哈。對。對住個頭。它會有一個，就是你對，這樣就有了。有一個感覺，就是它會進去。1、2。其實見到喎。對，它油就會從旁邊擠出來。爆出嚟嘅。對，我打咗入去嘅油咧，佢就會浮出嚟嘅。唔係啦，佢舊嗰啲咧就會擠出嚟嘅。推咗佢出嚟。係推舊嗰啲出嚟，跟住新嘅入去，跟住抹走嗰啲舊嗰啲油，因為舊嗰啲油有啲黑色同埋黃比較黃嘅。係啦。咁就唔要噶啦。咁就乾淨啦。係乾淨。咁而家入邊就係有新油㗎啦。係新嘅油啦。哦，好。嗰度。這個地方。哦，那個要。這個地方。要抽筋了。抽筋啊！我做一下，這邊會不會太緊？不會。你還好嗎，大叔？休息一下就好了。休息一下就好了。做嘢。大髀啊！大髀抽筋啊！佢俾半個鐘佢唞下。如果咧，下次咧，再有呢啲咧，我唔要啦。我唔要啦。咩啊？消防隊你都做啦，呢啲爬上嚟啫喎。呢啲高㗎嘛，真係少少驚啊！真係。唔知點解見到你咁樣，我好開心。下次真係冇啦。呢個好重要㗎。即係佢就係靠呢度咧，去頂住嗰個。架車，頂住架車，唔會俾佢喐生猛。係。咁哦，所以它這個會再收回來。對，它會再收回來。所以3、2、1收，它就掉下去了。收完就掉下去了，沒有錯。哇，很棒！而家咧，佢感應到呢架蹺板喺度嘅時候咧，佢就會着燈㗎啦。咁着燈咧就表示佢係正常嘅呢個運作啦。係啦，即係代表係安全嘅，暫時。係。即係唔使維修嘅。暫時。係暫時。而家啲燈着㗎嘛，着佢咪安全咯，係嘛？那我們這要怎麼保養？這個呢，就是我們呢，因為它打回來速度比較快，所以它有這個彈簧做輔助。對。那這個彈簧也很重要，我們也會用就是潤滑液把它噴一噴。哦。對。你去啊？你怎麼不去？你怎麼不去啊？那可能你安全帶要勾在這裡，然後要站上去。我要站上去，唔怪之得你企喺度啦。對。等一下，我幫你換。會唔會企得太遠啊，大佬？然後你就直接噴這個地方。好。哎，直接噴這樣子就可以了。我要噴哦。好，請噴，沒問題。
好 ，OK， 这樣子就 OK 了，就是我們每天潤滑的工作。來，下來小心哦。誒，你睇呢個風景幾好啊！你過嚟，唔緊要得啦。你過嚟望下。我住喺墾丁嘅風景仲好啊！呢度嘅呢個係你墾丁冇嘅風景。哎呀，快啲啊！哦，小心哦。男子漢12層樓而已。12層，喂，返嚟啊喂！要抽筋啦！你還好嗎，大叔？少少啫嘛。我要舉去個蹺蹺板啦。去邊啊？上去咯 ，ready go！ 哇！頭先嘅安全裝置保養完之後咧，就要開始檢查列車嘅車身啦。敲擊嘅主要原因咧係要 check 下啲螺絲，確定下有冇鬆脱，仲有檢查安全帶，睇下有冇破損嘅情況。好咧，咁咧而家就到我哋敲個螺絲。你個工具咧？嗱，你檢查螺絲，我檢查車身。哦，係我哋分工嘛，係咪？好。全部做睇呢樣嘢，咪好辛苦，係咪？咁而家咧就有幾粒螺絲咧係要敲一敲嘅。呢個兩粒，呢個兩粒，入邊兩粒。佢哋好重要嘅，如果佢哋鬆咗咧，架車咧就會散㗎啦。所以開車前咧，我哋要知道佢哋有冇鬆咗啦，聽聲啦，聽住啦，係一樣咧。好似係喎。係一樣就係因為咧，佢係緊嘅，佢冇鬆動，所以冇奇怪嘅聲，係一樣嘅。仲有呢粒係一樣嘅，好安全冇事，入邊仲有兩粒。我不知道在哪。左手進去。在哪？你睇下。不用趴着，左手繞進去。而家啲對，它會有兩個螺絲。啲妹妹幾辛苦，為咗要咁樣，希望有下一次嘅機會。你睇。見到啦。我見到都覺得心痛，心咩樣嚟嘅？好，安全。係嘛？好，最重要嚟。你做緊乜嘢？唔係，冇喐，你冇，我交俾我。哇，好緊啊！OK，good， 冇事。喂，仲有嗰邊啊？我們檢查差不多了。好，檢查差不多了，接下來我們就準備試機了。準備試機，對不對？嗱，我們有一句成語，雖然我會嘅成語唔係好多。係，你講。有一句叫做以身作則。等等，呢個成語風式係完全錯晒嘅。唔係咩？以身作則不是形容這個，以身作則是差不多了啦。你身為一個長輩，你要教導你的晚輩。對啊，我身為一個維修員，我要先乘坐這個，讓大家知道這個是安全的。我哋坐啦。現在要去那個操作室嘛，試機嘛。唔係。咩啊？試機嘛？撳咗呢個，咩啊？你坐上去試下呢部機。OK 啊，部機我，你傻噶？試機使咩人啫？自己去咪得咯？試機要人吧？要人啊？對啊。這個椅子太小，坐不下去。有畏高嘅金剛話要坐雲霄飛車喎，思婷啊梗係開心死啦！平時成日俾佢恰，今日終於可以出翻口氣啦。但係呢位大叔咧，你一陣都唔好尖叫得太過分，甚至乎暈喎，觀眾睇緊嘅。冇事啊嘛？大叔，你頭我濕咗啊！呢條褲冇啊嘛？冇扭噶嘛？我啱啱咧係過一個 moment 嘅，係我見到我爺爺啊，我見到我奶奶啊，但係佢哋已經全部走咗。個心入邊唔知點講個感覺。咩啊？好開心㗎，唔開心咩？唔係幾開心。
辛苦嘅地方係佢個壓力好大，因為安全係最重要㗎嘛。佢哋維修呢啲都係為咗啲遊客嘅安全，咁就有少少壓力啦。因為你真係要好 detail 嘅檢查啲零件啦、啲油啦、啲剎車啦，係咪真係 work？ 咁如果唔係，萬一有啲咩事嘅話，就真係翻唔到轉頭㗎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佢哋辛苦嘅地方，佢哋真係要好仔細去做好每一樣 checklist 咯。啊，唔係日佢要去新摩天輪嘅咩？金哥。Hello， 你是婷婷嗎？哎，你好，你好，你好。我們時間到了，我們要準備去保養摩天輪了。好，可是那個，哎，好，我們走。傻嘅咩？啱啱去嗰個咁樣嘅，我嘅極限㗎啦，係啊，同埋我上去嘅時候咧，我嘅大髀真係抽筋㗎啦。而家仲要去咩啊？咩摩天輪啊？我啱啱爬咗35米，即係11、12層樓高。而家嗰個60幾啊，我點會同佢去咧？同埋咧，其實我真係開始有啲位高嘅。我啱啱上去真係，我覺得我嘅人生嘅極限嘅。我上去咧，不停流汗，腳又抽筋，同埋佢咧完全係冇嘢。哇，好開心啊！耶，好高啊！咩？佢咪中意咪俾佢去咯，係咪先？一路行咧，就一路勾住呢啲繩啦。咁樣咧，如果我跣親嘅話咧，都唔會跌落去嘅。那師傅，我們現在要幹嘛？我們上到這裡。那我會檢查一下減速機油。那我等一下會再請操控區的那邊運轉看看，那看馬達有沒有什麼聲音，這樣。哦、對，我們會聽一下運轉的聲音。嗱，而家咧就檢查呢一個油壓箱嘅油啦。咁其實咧，佢而家咧係滿嘅，所以師傅話係安全嘅。咁一陣咧，師傅就會叫嗰個下邊控制室咧轉一個摩天輪啦，睇下啲 engine 有冇奇怪嘅聲啦，或者有冇一啲奇怪嘅嘢，睇下係咪正常嘅。哦，轉啦！目前這樣聽起來馬達是正常的聲，就是這樣子，對。那我們這邊檢查這樣就可以了，那我們就繼續往上走。啊，還要再往上走啊？對啊，還有我們還有多少層要走啊？還有2層要走。好啦，走吧。金哥你真係好彩啊！偷懶。唔係啊，好攰啊！呢個大叔真係好衰啊！將啲最辛苦嘅嘢交俾我做，不過啊，算啦，佢老人家嚟噶嘛，佢順利呢一度，我驚要 call 白車啊，都係我嚟啊，唉，一半啊，唉，唔係，唉，等，唞下先。呢一度咧就係摩天輪嘅中心嘅呢一個位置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主要嘅電箱啦。咁呢啲電咧就會有下邊傳上嚟呢一度先嘅，跟住去到中間之後咧就係擴散到每一架嗰個車廂入邊嘅。跟住咧就係呢一個航空燈啊，因為呢一個燈咧主要咧就係嗱，你見到佢咧好閃啦，其實係好殘眼嘅，因為佢主要咧就係發送一啲信號俾啲飛機。令到佢咧唔好撞到呢一個摩天輪嘅，所以呢一個咧都好重要嘅，檢查下係咪好閃啊？檢查下係咪有正常嘅呢個發光嘅。通常咧就係咁樣睇下啲螺絲啦，有冇甩啦，同埋咧檢查下，因為呢度上邊嘅風咧其實係比較大嘅，咁就睇下啲零件啊有冇仲喺度嘅。好，電箱、燈。還有主要電箱，差不多了吧？對，這就差不多了。好，然後我們現在要下去了嗎？可以下去。再給我休息10分鐘。
上来比較簡單，還是下去比較？下去比較輕鬆。啊，下去比較輕鬆，好。上來比較累。那我就放心啦。呢個咧就係呢一世咧，我估唔會有第二次㗎啦，所以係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咯。